我覺得成功嘅意思呢，如果係講西九，係應該係好多嘅人去參與，佢係成為一個真正嘅 public park， 係 for public 嘅，就唔係淨係 for 某一啲係附近居住嗰啲只係for 一啲好貴嘅樓嘅居住嘅居民咯。佢應該係 bridge 去香港嘅唔同嘅區。其實我有相同嘅諗法，即係我覺得應該係普羅大眾，就算最窮或者最有錢嘅人，其實所有人都可以去，但係佢哋去到要感覺到嗰個空間係舒服嘅、relax 嘅，即係冇壓力嘅。即係我唔係話我而家去緊一個好有錢嘅區域去做一啲嘢，而係我去嗰度去享受下個公園或者空氣啊、山啊、水咁樣嘅啫。即係嗰樣嘢，如果做到佢哋好 feel comfortable 咁去咧，就已經係一件好事。你俾一啲真正嘅 green land 俾我哋咧，同埋一個 playground 我哋咧，就最好噶啦。係，我覺得 even 直情可以好似 graffiti 或者係一啲 street art 咁樣，直情俾一啲空間，可能一啲小朋友啊咁樣去自己畫畫啊或者點樣，其實。即係即係可能好少嘅空間，其實佢哋已經夠，只要俾一埲牆，佢哋不停咁畫到20層、30層咁不停重疊啲畫，其實都冇問題。咁但係即係應該即係我覺得美感教育由小朋友開始培育就好啲咯。嗰個 part 係點樣運行嘅？多啲市民嚟嘅時候，啲交通網啊，或者會唔會有啲巴士，或者係喺個 weekend 嘅時候，或者係每日定時去唔同嘅區，去有啲係好窮嘅區，譬如天水圍啊，或者係嗰啲觀塘嗰啲，即係比較窮嘅地方。比較平或者免費嘅 shuttle bus。係啦，你帶佢哋嚟咯，因為呢啲人係冇辦法享受到呢一塊土地嘅。